集咧就提到 Wingbo 佢本身係一位專業會計師，後來佢自己揾到佢最熱情嘅地方咧，反而係一位專業教練，而且後來都成為一位 trainer 啦，同埋一位嘅 facilitator 嘅。後尾因為佢嘅健康理由咧，佢就將佢嘅工作範疇咧慢慢縮窄，專注咧喺做 coaching 嘅工作裡面嘅。唔單止咁樣，佢亦都咧加入咗一啲唔同嘅 coaching 嘅組織咧，去推廣 coaching 有啲咩嘅好處嘅地方。咁而今集咧就會同阿 Wingbo 再去探討下，如果佢退休之後嘅生活係點樣咧？佢會專注喺邊啲地方咧？咁啊，大家一齊去收睇啦。OK，咁其實咧，阿 Wingbo 啱啱你分享咗啦，即係大概退下火線2年到啦。你覺得呢2年除咗你做咗呢個 coaching 組織嘅 CEO 之餘，仲有啲咩你覺得特別難忘嘅？即係喺退休咗之後，難忘啊！當然嗰啲時間即係會充裕啲啦，同埋即係個 freedom 啊。我諗係個 freedom，即係間時做嘢，永遠你嗰個 freedom 都係，就算我而家嗰陣時我都係做 freelance 嘅，即係嗰陣時做戴3頂帽嗰陣時咧。OK，我叫 freelancer 啦，咁即係自己 one man band 一間公司咁樣，即係叫 consultancy 嘅公司仔咁樣啦。OK，咁但係始終咧，即係雖然係可以揀，即係其實係有 choice 嘅。OK，但係咧，即係而家嗰種 freedom 係，即係嗰種 freedom 係唔同咯。因為你唔會成日掛住話，哎呀要搵食啊，係咪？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壓力嚟噶嘛。OK。咁另外其實就係有咩唔同咧？就係我覺得我自己嗰個 focus 咧，因為間時始終搵錢咧，你永遠個 focus 永遠都係公司做工作噶嘛。咁而家 focus 多咗喺真係個 family，同朋友方面啊。OK，係啦。咁所以變咗咧，就即係會嗰個聯繫仲緊密啲，即係間時都會見面嘅，同啲朋友或者屋企啦嚇。咁當然屋企自己個先生啊、小朋友嗰啲。咁但係問題就係，即係嗰陣時始終一做嘢咧，我就即係你知有陣時做嘢咧，你係會差唔多已經即係 shut off 噶嘛。即係非常之 focus 喺個工作裏面嘅。係啊嗰陣時，咁所以變咗而家咧就可以即係，因為 coaching 嗰啲就係嗰個鐘頭或者嗰個零鐘，咁你就要對個客啦。咁 other than that 咧，你係 free 噶嘛呢條時間。係啊。咁所以就變咗咧係有呢個好處咯。OK，即係變咗會而家多咗啲空間約翻啲朋友啦，或者同屋企人相處嘅時間，即係你都係好 treasure 呢啲時間，聽落去都係。係啦，咁當然啦，嗱運動方面，即係我又唔係嗰啲即係成日要去 gym 嗰啲人嘅，但係我就成日即係我係會做 yoga 啊，做 Pilates 嗰啲人嚟嘅，咁所以咧我而家差唔多每一日咁咁所以變咗啦，即係每日都有啲細藝啦，所謂。OK，有陣時做唔到嘅。因為而家個空間多咗，可以令你容易安排到時間。冇錯，係啦，咁你即係好似而家因為你 retire 咗嘛，咁你變咗咧。你可能係直情係報嗰啲班咧，你就即係真係可以報到咧。以前唔敢報嘅，因為你唔知 project 幾時啦，係咪？咁有陣時就唔喺香港啦。咁你根本就係即係報即係成日要走堂咯，逃學威龍咯，變咗係咪先？咁都唔好意思噶嘛。咁係啦，而家就好好多咯。咁樣變咗即係真係會係好似喺自己好似我嗰陣時，我自己都好中意跳舞啦，咁又可以跳舞嗰度啦，又可以做翻真係瑜伽 Pilates 啊咁樣，咁啊而家打翻 golf 咁樣，即係變咗即係嗰啲嘅間時根本就冇時間做嘢，全部可以做翻晒咯。哇！即係話而家可以多咗好多空間俾佢安排做翻一啲自己好中意做嘅嘢，運動啦、golf 啦、跳舞啦等等啦，係咪？OK，其實有冇啲咩推動到你，即係都 keep 住去運動？因為其實呢個你都要刻意去安排噶嘛。即係其實你唔做運動，你可以坐喺屋企聽歌，或者可以做其他嘢噶嘛。有冇原因你即係退下火線，你特別會做翻多啲 yoga 好、跳舞好、打 golf 都好？有冇特別原因嘅係？如果再唔做咧，真係即係覺得自己咁 retire 咗啊嘛，係咪先？咁你不如唔好 retire，我覺得。OK，即係我自己唔係，因為點解咧？我覺得真係我退下就因為身體啊嘛。
係咪？呢個係主要原因啦，個退下嘅原因。咁所以變咗咧，我都係真係要搞好個身體，先至會覺得係即係唔好嘥咯。係咪先？咁所以咧就即係間時好多即係真係冇，即係真係忽略咗身體，即係忽略即係自己嘅 health 啦，個 wellness 啦嚇。咁啊而家就真係有時間去即係斟酌翻呢樣嘢咯。OK，即係話其實有咗個 wellness 先可以 enjoy 到個 retirement 嗰個 life，可唔可以咁理解？係啊。哦，OK，即係同埋即係我知道有啲朋友仔咧，佢又冇乜點做運動，即係咁啊，成日都去飲飲食食咧，我就唔係嗰種嚟嘅。OK，咁啊，你知飲飲食食，我哋呢啲年紀會肥咁啊，好唔覺意就會走樣啊。冇錯啦。咁所以咧，即係都係 again 都係因為個身體啦，對自己即係對自己要好啲咯。即係你都好 conscious 去提翻自己個 wellness 嘅重要性啦。係啦，同埋 yoga 咧，你知係 Pilates 嗰啲係你睇你個 flexibility 噶嘛。係啊，咁即係如果我哋再唔做咧，真係硬晒太噶啦，同埋好容易跌咯。係咪先？即係雖然你話好似你好似好早啦，而家即係唔係好大年紀啫咁樣。咁啊，但係因為間時真係成10幾20年冇做啊，冇乜點做啊。即係 yoga、Pilates 真係冇乜點做啊。咁所以變咗咧，就即係而家真係要做翻啦，即係好似而家好似即係間時冇做嗰啲功課，而家做翻啲功課。OK，咁即係話，即係喺呢段時間特別提自己，即係無論喺個 wellness 各方面啦，即係要特別擺啲時間啦，即係等自己可以嗰個嘅靈活性啦，或者肌肉咧，可以令自己可以更加 enjoy 到啦。咁其實阿 Rainbow，我想問下咧，譬如你退休前同埋退咗休2年時間左右啦，有冇邊啲嘢你係即係同你即係個 expectation 係有唔同定或者相同嘅？喺你 before 你真正退休嘅時候，唔同就係先，相同就係不如講相同先啊。相同就係我最初咧都諗住，哎呀會唔會冇嘢做咧咁樣嘅，即係因為有時間啊嘛。咁但係又好忙喎，而家又覺得自己係啊，我先生直情話：咦，點解好似有陣時仲忙過返工嘅咁樣？即係有陣時我譬如幫嗰啲 workshop 嗰啲啦嚇，即係話個 coaching community。咁有陣時即係會focus 要 organize 嚇咁樣，做即係嗰啲即係 organize 人啦，organize 嘅地方啦嚇咁樣。咁咧其實唔係太難做嘅啲嘢，但係咧都係要花時間噶嘛。係咪？咁所以變咗即係我覺得係都會忙咯，都會忙咯。咁所以咧呢個係最初嘅時候我就擔心，會唔會冇即係好似冇嘢做咁咧？但係原來有嘢做嘅咁樣。咁呢個 coaching community 都係我其中一個我 volunteer 啦，即係我其實仲有 volunteer 其他啲唔同嘅組織嘅，即係做 as a coach。即係我 volunteer 我自己做 coach，咁譬如有一個叫做ACS 啦 ，Asian Charity Services，咁佢係專係serve 啲 NGOs 嘅，即係嗰啲客就係 NGOs。咁你啲 NGOs 冇錢請 coach 嘛，就算佢哋嗰啲 NGOs 嗰啲 board 或者嗰啲 senior management，咁我就即係都幫手去即係做 coaching 啦，或者做亦都有幫手做 facilitation 啊嗰啲，即係其實係反而做呢個義工咧，佔多過我，即係佔多咗好多時間啦。OK，因為平時，哇，咁聽落去即係話你退咗休嘅生活都好 meaningful，同埋都好 fruitful 啊！咁我感受到。係啊，開心嘅。因為我諗係即係開心就係因為對首先自己覺得自己即係好似個身體好咗啦，個 wellness 嗰方面好咗啦，關係亦都好咗啦，同朋友啊、屋企人關係又好咗啦。咁同埋我自己而家就算做咗叫 coaching 咧，咁亦都係幫到人啦。咁我覺得即係meaningful 咯，即係唔會諗住話我仲有成30年或者40年命咁樣，咁點算咧？咁樣即係會係仲係可以做到一啲即係 meaningful 嘅 life 啦，可以享受到。我好感受到你嗰種喜悅啊 joyful 啊，即係好多人我聽到就係退咗休之後，可能就每一日起身食早餐，跟住等食晏，跟住等晚飯咁樣。原來我聽到 Rainbow 你個生活真係
越嚟越精彩添。啊，除咗呢樣之外，有冇邊啲嘢你覺得係同你即係退休前所諗嘅係有唔同咧？調翻轉又個 mindset，即係個都係叫 mindset 啦，應該叫 mindset。以前係比較緊張啲嘅，即 OK，係成日都會諗啊，即係就算食緊飯咧，有陣時如果 project 做緊啊，即係 work project，咁有陣時都會即係唔 present 啊，真係所謂有陣時仲喺度諗住咁樣嘅。咁啊，而家唔係啦，而家真係放下啦嚇。咁所以咧，我諗呢個最即係嗰個 mindset 咯，有陣時真係 stress 啲嘅。咁就因為 stress 嗰個因為始終人哋俾錢你做嘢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嗰種壓力係喺度嘅。而家就即係就算我而家做 coaching 咁咧，coaching 咧我都係而家都係好 relax 咁去做嘅。嚇，因為我其實 coaching 其實咧係需要你 relax，講真，即係如果你太緊張咧，個客會感覺到你嗰啲 vibe 啊，所謂嚇，stress 嘅 vibe 咧係會影響埋客嘅。咁所以咧，即係我覺得，所以即係呢個 coaching 我係好啱咯，即係喺呢個時間繼續做 coaching。咁即係話而家你退咗休之後，就好容易進入到一個我哋所謂嘅活在當下嘅狀態喎。係啊。OK，哇！我都即係好戥阿 Rainbow 好開心啊！即係又做緊自己中意做嘅嘢，亦都喺個即係退下火線之後咧，嗰個生活仍然係好 meaningful，亦都好 fruitful 啦。喺嚟緊嘅時間咧，咁我一路都聽到阿 Rainbow 你咁開心啦，喺呢個退下火線嘅生活。你嚟緊有冇啲咩特別嘅目標或者夢想，你好想去完成或者去達到嘅？嗱，其實都差唔，而家係根本係做緊呢個夢想咯。我頭先話就係即係 coaching 呢樣嘢啦嚇，即係我諗咧，我做到如果人即係如我變咗老婆婆，譬如80歲俾我做我都肯做嘅，我覺得。咁夢想我又冇話自己好大嘅夢想，都當然啦，即係睇個小朋友成長啦，我就覺得呢樣嘢，即係呢個做媽咪一定緊要啦，我相信啊，一定係緊要嘅咁樣。咁我又唔需要佢話，即係我啲小朋友去到哇做咩好高職位，最緊要就係開心，做得開心，即係做得佢哋覺得係有意義先，有意思對佢自己。OK， 一個工作嚇，即係我自己都過來人，間時即係好辛苦咁讀一個，即係考個牌啊，讀呢個會計啊咁樣，咁啊到題來原來都唔啱自己嘅，幾辛苦啦，係咪先？咁啊，但係我就好彩啊嘛，即係有個伯樂，即係幫我揾到一個原來咁適合我做嘅一個 career。咁我亦都希望啲小朋友都係咁咯，即係揾一個 career 係啱佢哋嘅。咁我諗呢個就都係一個夢想啦，即係小朋友方面係咪？咁同埋即係個夢想或者理想咧就係唔好累到人咯，我自己即係譬如好似我心態咁，點解我要 keep 住自己咧？就係因為即係如果第時我老啲咁樣，如果即係成日都即係唔搞好自己咧咁樣，咁啊第時真係會即係其實係後一輩照顧你嗰兩個即係我小朋友咧就會辛苦，我覺得。OK，所以我都就係希望可以即係自己顧到自己啦。就算我老咗咁樣嚇，咁當然去到最後咁可能都未必得咁，但係即係我覺得係而家盡咗個責任先咯。其實我聽到 Rainbow 你都好為你身邊嘅人考慮啦、着想啦，即係你個 wellness，我終於明白多咗你嗰個 drive 嚟自邊一度啊！原來你係照顧好自己之餘，enjoy 到個 life 之餘咧，你都想你身邊特別你啲仔女，可能或者你先生。起碼照顧你嘅時間，有咩事都唔使咁吃力，呢個係我感受到嘅。同埋咧，我個 wellness 要好，因為我先生係比較曳嘅佢。即係我覺得我應該要，即係可能我要照顧佢啊，所以我要 strong 啲咯。如果唔係更加要練好啲。係啦，如果唔係慘啊，兩個哇好，咁就啲小朋友就好辛苦嘅。OK， 好啊，今日好高興阿 Rainbow 同我哋分享咗你一個嘅。即係退休前後嘅一啲嘅心路歷程啦，我相信咧，即係我哋嘅聽眾咧聽到之後咧，一定會有啲嘅得着嘅。咁啊，我哋真係好高興阿 Rainbow 可以即係用我哋嘅咁寶貴嘅時間一齊同我哋分享。咁啊，期待有機會下次咧喺唔同嘅一啲嘅 coaching 嘅 community 咧，會見到 Rainbow 啦，因為 Rainbow 已經喺
呢個 community 裏面已經係成為一個 CEO 噶啦，咁所以咧，我哋好期待有好多唔同嘅工作坊啦、event 啦，都可以參與到由阿 Wingbo 負責嘅一啲嘅項目嘅。係啊，我哋嗰個 community 其實係唔係淨係 coach 咯，而家我哋係想因為我哋係 expand 咗嗰個 stakeholders 係多咗其他人嘅，即係希望其他啲行業咧都睇到，因為我哋想 advocate coaching 啊嘛。咁樣咯。好，多謝你啊，多謝你啊 ，thank you， 多謝你應邀，即係邀請我做呢個 interview 嚇，我都覺得好 honored 啊，應該係咁講。好，多謝晒。Thank you。